今日夜媽媽晚黑8點鐘，帶大家睇下越秀天悅灣嘅租盤，之前冇介紹過嘅，今日同你哋實地睇下咯。今日我主要介紹有3個租盤，3個間隔都唔同嘅，分別有93方、85方同埋80方，4房3房，同埋一個係3房1個廁所嘅。而家其實晚黑其實都有小朋友啊、老人家喺度做運動咯，都好熱鬧嘅。跟住佢喺中旅同埋華潤附近，多數人哋揀呢邊租盤嘅話，可能就優先華潤同中旅咯。其次嘅話就越秀，越秀相對嚟講呢，實用面積高，租金會平啲。不過佢樓下呢就冇商鋪，就要行遠幾分鐘就到返中旅嗰邊，其實都唔錯嘅。而家同你介紹下啲間隔，出發。你入門口開始睇，呢個係93平方，4房2個廁所。一入門口呢，有個入戶花園，可以放鞋櫃。跟住呢度係一個細細嘅橫廳設計，餐台同埋梳化都係放埋一個位置嘅。呢個廚房位，雪櫃啊、家電嗰啲都有齊。呢個都係發展商交樓標準，燈嗰啲就業主自己換嘅。第一間房，業主整咗上下鋪。跟住我哋睇下第2間房，隔離有個公共廁所，客廁咯。呢度另外一間房，業主冇放床，整咗衣櫃，冷氣全部齊㗎啦。呢個睇套房啦，廁所，跟住就主人房啦，全部都齊全嘅。咁我哋睇返下客廳部分，暫時冷氣未有，可以溝通加嘅。跟住我哋睇下露台呢邊，洗衣機都有啦，熱水爐都有。呢邊係西南向，嗰個 view 好靚嘅，都算半個夜景啦。而家冇任何遮擋，好開揚。呢套而家租金2600包管理費。我哋睇下一套，然後我而家拍第2套，85平方9樓。呢間屋呢，衣櫃啊同埋嗰啲全屋家私家電好多，你哋可以睇下。85方都可以做到3房2個廁所。而家呢間屋呢，業主封咗露台㗎啦。本身呢度係露台位，而家全部封晒。以前可能養過貓，有啲貓貓嘅鞋架。呢個係東南向。睇返屋苑入邊嘅，不過有啲樓望樓情況咯，不過就安靜啲。大電視，全屋啲配置比頭先嗰套要好。我哋睇下廚房，雪櫃、爐頭咩都有㗎啦。呢度有一個生活露台、洗衣機、大眼仔、熱水爐咩都有。跟住我哋睇返房間咯，呢部電視唔錯。2個客房，先睇下呢間，啲櫃啊全部做到頂。呢間房都係一樣，全部做到頂。跟住睇返，本身呢邊係馬桶嚟嘅，業主改咗踎廁。呢個客廁咯，洗手盆、乾濕分離。跟住我哋睇返主人房啦，都係一個到頂嘅衣櫃，都係發展商裝修啊。廁所冇喐過，跟住張大床做咗個書台仔。跟住我哋再睇另外一套，呢套2800租金。
包管理費應該問題唔大，不過可能呢幾日都會租咗出去。幾靚嘅呢套，啱啱先退租。我哋而家睇下一套。OK，而家睇另外一套舊樓，80平方做3房一個廁所。首先入門口有個入戶花園，其實佢呢個面積短咧，同嗰個93方係價格差唔多嘅，只不過縮細版，少個廁所，少個房間。嗱，個廳個位其實係差唔多嘅，都好大，80平。呢度係我哋嘅廚房，啲嘢齊全嘅。傢俬嚟講就簡單咗啲啦，不過都該有都有嘅。電視、冷氣、梳化，呢邊有個南向嘅陽台，西南向，洗衣機、熱水爐。呢邊就睇下夜景咯，就唔算有咩睇㗎喇，個 view 都可以。呢度咧就係以後會通嘅深茂高鐵，不過你預計應該仲有2年時間，所以而家你租住1年嘅話問題唔大，唔會嘈。而家我哋睇返房間，有間細房，客廁，呢邊就得個廁所。呢邊仲有一間房冇床嘅，而家得個衣櫃，租過一次。跟住呢邊主人房有床有冷氣，呢個業主咧可以溝通價錢同埋入邊啲配置，你要加啲咩或者減租金都可以商量嘅。咁今日就基本上睇晒啦。嗱，今晚我已經介紹晒越秀鐵月灣3套唔同格局嘅租盤，我已經返到公司啦。有咩想詳細了解嘅話，可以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。